OK，咁咧我哋就整完啦，然後咧我就想做匙扣啊嘛，咁我就會用呢一啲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冇匙扣喎，咁你咪係做掛耳咯，做掛耳咯，大概30針啦，你哋到時你哋自己印咯。咁我就做匙扣，咁咧我哋所以就留咗呢一個喺度。咁我正話咪叫你呢個咧係留長線噶嘛，起針嗰陣時，咁咧我哋就愛嚟做扣呢個鐵圈嘅，即係做呢個扣呢個鐵圈嘅咁樣。咁咧就響翻呢度穿翻，咁我哋呢個窿咧可以拉翻實佢啦，拉翻實佢係啦，咁就見唔到窿嘅。我中意密啲嘅，咁咧就係篤翻佢落嚟啦，穿翻佢出嚟就得噶，引咗條線出嚟，咁樣係啦。咁咧我中意喺呢度嘅，就落啲。OK， 好，咁咧我哋就穿呢個圈啦，行2-3行就得噶啦。咁就一個，咁咪喺呢度做。sorry， 咁咪3個度就差唔多啦，3-4個啦，你哋自己中意啦 ，secure 就得噶啦。咁啊，翻到過嚟，我就會打一個圈啦，咁咪扣實佢就得噶啦，放咗佢出嚟。OK， 咁你可以 keep 喺度又得，剪咗佢又得，冇所謂嘅。咁然後咧就做呢啲粒粒啦。咁就有啲粒粒，隨便你中意啊，咩色都得嘅。我咧簡單啲就做咁樣咯，有啲咧我見有啲人咧就做打交叉啊，或者做 French knot 啊，一粒粒突出嚟啊，咁啊呢總之你哋自己各自設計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咧我就都會打個粒嘅，都會打啲粒喺度嘅嚇。咁咧，然後我就會喺呢一行開始啦。咁又都係隨意噶啦，好隨意嘅。好隨意，你自己中意點樣 set up 佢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你密啲又得，疏啲又得，個人喜好嘅。係啦，我咁樣做啦。卡拉咁樣落咯，卡拉咁落。咁你記住唔好後邊唔好拉緊佢喎，因為佢要圓。你拉緊咗咧，佢咪變咗形啦嚇。都要裏邊後邊啲線都要平就得噶啦嚇，又唔使太鬆嘅。你自己隨意就得噶啦。Oops，隨意擺放，按個人喜好，冇一定嘅。你中意就得噶啦。一路做一路掹下佢 ，make sure 佢唔會緊咗變咗形，就唔係圓形，到時3尖8角咁。咁我呢度仲有少少，就再加啲落去啦。咁呢度又再加啲落去，加呢度。咁又你覺得差唔多就可以。我仲有線剩，我就再加少少啦，密啲又好似你自己中意啦。做 strawberry 都係咁樣啦。OK， 好啦，完咗之後咧，你 make sure 掹下佢，再掹鬆佢，咁反過嚟係啦，反咗過嚟就好 make sure 係咁樣平嘅。咁啊，將條線收入啲啦。咁你覺得要再 secure 啲嘅，你咪喺度又係咁樣咯，打個粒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你剪唔剪線都得嘅，咁我有喺度唔剪啦，由得佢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呢度個扣同埋呢個咧就做咗啦。
然後咧，我哋下一條片咧就做個 stem 啦，好嘛？因為嗰個 stem 都有啲需要時間嘅，我驚片太長 upload 唔到嘅。下一條片。